之後就到 skincare 啦，最近天氣咪成日變嚟變去，又乾又濕，又凍又熱咁樣嘅，加上咧我自己休息唔夠咧，塊面係好容易又暗啦，又腫啦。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可能同我一樣咧，夜晚已經用幾支唔同嘅 skincare 噶啦，咁但係呢排咧我再貪心啲，係連敷面膜嘅時候咧都會 mix and match 啊。講緊嘅係呢一 set Epivita 最近推出嘅叫做 Mask 加1限定膠原緊緻肌套裝，打開入面主力會有佢哋呢一支蜂膠重塑輪廓精華油，再配翻你中意嘅面膜，然後方便我哋 mix and match， 會附送一個 mini 觸腕同埋木嘅面膜掃，仲有一支10ml 嘅精華油，方便我哋外遊嘅時候就可以攞埋去用啦。呢一支蜂膠重塑輪廓精華油係結合咗7款天然精油，佢個滋潤度係好好，但係你會見到咧出奇地係好快俾皮膚吸收，完全唔會厚啦，唔會喺上邊有一層好油啊、好唔舒服、立黐黐嘅感覺，已經吸收晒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嗰個味道咧係好天然草本啦，好療癒嘅香味嚟㗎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佢有個花名嘅，叫做 V 面小紅油。我真係試咗好耐，好多個月，反覆咁試。我對上一次做 HIFU 敷咧，已經係1月20幾號啦。之後我就停咗。我好想知道佢係咪有用，我就有時用下啦。跟住有一排唔用咧，剪片嘅時候咧，係會見到一陣咧嗰個雙下巴係好明顯一泡嘢啦，但係咧如果我嗰個禮拜係好勤力去用佢啦，跟住又按摩啦，再通下淋巴咁樣咧，咁嗰個嘅 jawline 係會收翻咧，嗰個雙下巴咧係會收翻好多，唔係我肥咗定瘦咗，雖然我係減緊肥，但係減肥嘅進度咧係未上到面嘅。嗰個瘦嘅明顯程度咧，係連金山媽咪都係會特登問我：你最近係咪瘦咗？咁所以呢一樣嘢咧，就要歸功佢裏邊嘅成分啦。咁佢裏面咧係會有一個嘅蜂膠油同埋海藻萃取啊，係會令到個皮膚緊緻啦，提升翻個輪廓啦，做翻呢一個 V 面嘅效果啊。咁呢一樣嘢咧，我自己係幾有感嘅。On and off 咧，大家都可以睇到我啲片咧。上個禮拜條片咧，我呢度係一泡嘢，一個禮拜我到而家咧已經係好咗好多，咁所以咧呢一樣嘢我真係試咗幾個月啦，由12月左右啦試到而家噶啦。至於我用佢配合邊一款面膜，因為 Epivita 有好多款唔同面膜噶嘛，我會覺得係睇翻當時皮膚嘅需要啊。例如呢一個仙人掌面膜，真係由細到大用咗無限咁多包噶啦，佢嗰個補水程度啦，個滋潤度咧真係咁多年我都係覺得好好嘅，係唔會因為我嘅年紀越嚟越大咧覺得佢冇效啊，反而係到而家咧我都覺得係好好用啦，好平穩啦，一路以嚟我都好中意佢個補水度嘅。咁然後咧，如果你係想緊上加緊嘅話咧，我會覺得可以試下呢一個。我反轉咗添，佢咧就會係蜂王漿緊緻活膚面膜，咁佢就係當我個人咧好浮腫啦，真係好想做到一個緊緻再緊緻嘅效果嘅時候咧，就會拎佢出嚟噶啦。佢嘅成分有希臘蜂膠再加埋蜂王漿咧，個滋潤度係好好，然後咧做到一個即時提升緊緻嘅效果噶。雖然話要 mix and match， 不過完全唔會麻煩啦，唔會複雜嘅。將個面膜倒入去觸腕入面，然後加3至4滴嘅精華油，再用面膜掃咧將佢哋混合啦，口敷10分鐘之後洗面就得噶啦。喺敷呢一個 mix and match 面膜嘅時候係活動自如嘅，想做乜都得，佢唔會滴嚟滴去啦，然後好容易清洗，係唔會好立黐黐啊，或者有種洗極都唔乾淨嘅感覺咧，完全冇噶。咁所以如果你都好中意敷 cream mask 嘅話咧，我覺得真係唔可以錯過呢一個 set 啊！呢一個 Epivita 嘅 Mask 加1限定膠原緊緻肌套裝咧，我真係覺得好正噶。聽講咧佢都好受歡迎嘅，數量就唔係好多，因為咧佢哋真係好少會做咁樣嘅 promotion 噶，大家有興趣就去